好啦，各位，我哋而家又睇下Retro 嘅4房 show home 就係 Marlow，咁呢個地盤就有呢幾隻款嘅。4房 Marlow 嘅 show home，我哋之前都睇過嘅，咁就係內置車房，個單位就1312尺。入屋睇下個 lounge 先啦，就個 lounge 都算做大啦，其實基本上都好用，四四方方咁樣講。咁走廊就比較上細啲，但係都夠闊嘅，可以擺多鞋櫃啦。行入去就會見到個廚房同埋飯廳，呢個就比較上窄少少啦，擺唔到 island 啦，淨係擺到個飯台，咁就問啲啦。如果係人多都冇問題嘅，但係開 party 就可能尷尬，因為啲人睇住你煮飯。Utility room 樓下有個樓梯底 storage 喺度啦。咁有位擺乾衣機同埋洗衣機兩樣，最尾就係呢個 WC 啦。呢層都係用行 heat pump，咁所以就全部都係地暖，就見樓下嗰層就見唔到 radiator 嘅。咁我哋行上去樓上啦，樓上就4間房啦。細房就擺喺後邊對住花園嘅。咁首先我哋去3號睡房望一望啦，因為佢1312尺咧，其實個單位就啲睡房都會大㗎，全部都係雙人擺雙人床嘅。呢個就係4號睡房，就稍微細少少，但係都可以3邊落床啦。個 water tank 就擺呢間房，跟住就係1號睡房啦。咁個套廁就係喺門口嗰邊嘅，咁就好似一啲酒店式嘅安排嘅方法啦。都係擺企缸都好大，長方形嘅。睡房就有7道門嘅衣櫃。咁以1300尺嚟講，個睡房算做大間嘅啦。跟住我哋就去睇下個浴室 （family bathroom）。洗手盆有櫃桶啦，浴缸有花灑。最後就睇喺2號睡房。我諗2號睡房最唔好嘅可能係嗰個 radiator 好長，壓好多位嘅，呢個可能係美中不足嘅地方。咁今日就介紹咗4房嘅 Marlow 俾各位睇啦。